喂，靚女，唔好意思，阻你少少時間。冇咁長喎，買菜啊要。哦，好嘅。就想問問你知唔知咩叫鏟水咧？鏟水，我哋呢輩人好少聽到話有鏟水呢個詞嘅喎。哦，你問阿國姨啊，佢我哋村百事通嚟㗎。真係㗎。係啊係啊哦，好，唔該晒你嚇。OK，go go go。你好啊，喂，你好。請問你係咪國爺啊？哦，聽聞咧你係村入邊嘅百事通喎。啲人好少用嘅啫。好，咁而家想請問你一個簡單嘅問題，請問你知唔知咩叫做鏟水咧？鏟水就係開放改革初時嗰陣，是專門指啲年輕人去扮嘢啊，或者去溝女啊咁嘅意思叫鏟水啦。哦，即係呢個係你後生時候會講嘅詞語嚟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咁呢個係咪三華村嘅語言嚟嘅咧？係啊，三華村呢度係咁講。哦，咁係嘛？好，咁呢個鏟水嘅話咧，有冇分係特指男仔定女仔啊？不分男女嘅，女仔都係咁笑嘅。不過一般咧就係好熟嗰啲好熟悉嗰啲人咁笑嘅啫。哦，其實真係就係開玩笑，係咪？好，咁你覺得我今日夠唔夠鏟水啊？係咁靚女，着到咁靚嚟，都係鏟水噶。好嘅，多謝晒國爺。好啦，今期咧我哋就體驗咗一次中國語言嘅博大精深。咁下一期又會有啲咩好玩嘅村落方言呢？請留意我哋下一期嘅節目啦，拜拜。